2021年11月29號，今次就呢個月做咗2隻啊，7 Ace 同埋修改咗上一次超人 Jack 超人 Jack 啦，講咗超人 Jack 先啦。咁超人 Jack 佢修改嘅地方就係呢度，成條褲都唔同咗啦。上一次就好似 Ace 同 Seven 咁樣，咁上次就掛住講佢刮油個問題，其實最主要講嘅係佢本身嗰條褲係有條線喺度嘅。咁既然有條線呢，我就冇需要好似 Seven 同埋 Ace 咁樣做到佢一條大髀咁啦，可以分開佢。咁樣做咗，咁望落去呢，似乎就精神啲啦，望落去。咁唔知睇落去嘅朋友仔會覺得點啦？咁我就覺得佢係咁樣整，確實係好好多嘅。咁佢最主要修改就係呢一度啦。咁同埋呢，後邊都加返佢呢一個，不過呢，加咗佢呢，我都仲未油色。咁留返下一次先。咁大致上呢一個超人 Jack 就搞掂啦，講完啦。跟住就主角就係 Seven 同 Ace， 我哋就講咗 Seven 先啦。佢呢花紋就都係自己黐貼紙孖死咗佢嗰啲位咧，咁嘅啫，就冇乜特別嘅。佢特別嘅地方呢，大髀啊都係個下裝呢，我係比較着重嘅，因為本身佢素體呢係唔靚嘅。咁但係唔靚得嚟呢，佢個可塑性就大好多啦。即係啲唔靚嘅靚女呢，點解叫佢咁樣講呢？係因為佢化妝係可以化到佢靚一靚嘅。咁呢個素體就好似嗰啲咁啦，就係因為佢缺陷多，所以我先至可以有修改嘅空間。你睇到佢本身背脊啦，佢嗰個 Seven 呢個背脊比我加闊啲啦，大髀又加粗啦，小腿又一樣粗啦。咁今次嘅 Seven 呢，睇睇先啊，佢呢花紋上邊呢就比較簡單啦，所以要整佢嘅花紋都唔會太複雜嘅。最主要複雜嘅地方呢，係佢手臂呢兩塊護甲或者叫剪啊。佢呢兩塊剪呢，我都考慮過一段時間先至做到而家咁樣嘅。點解咁講呢？網上邊我見到嗰啲朋友仔呢，做呢個甲呢，係分開咗上手臂同埋膊頭，就令到佢平轉嗰個位呢，幅度會大啲。但係呢，如果我好似網上啲朋友仔咁做呢，佢嗰個甲呢，就好明顯會分開咗啦。好似係做大髀超人 Jack 嗰個大髀嗰個道理咁啦。
咁我又唔想啦，咁所以咧就做翻而家呢一個一塊果咁樣做，咁就會好啲。但係因為如果我唔係咁做咧，就會好似下手臂呢一個啄啄位，咁呢個啄啄位分開咗咧，個感覺就冇咁好啦。Ultra 7啊，我唔知點解佢會咁零丁叫做 7啦。普通話咧就音譯佢做賽文，香港咧就叫佢做七星俠。可能佢 7即係太過單調啦。如果你就咁樣譯超人7，咁真係相當七啦。七星俠都好嘅，冇咁單調啊嘛。呢一隻咧用嘅顏色咧都係同之前嗰啲一樣嘅，冇變過嘅。3號油104號油，黑色底灰。咁佢白色呢個咧就琺瑯油嚟嘅。咁用琺瑯油最主要就係因為佢呢啲格仔。咁呢下嘢咧就算完成咗啦，係唯獨是咧考慮將佢上唔上呢個燒光因為試過燒光呢家嘢，無端端啲油消失咗咧，我而家都唔係好敢亂咁用燒光啦。咁同埋咧，用燒光嘅油咧，係會出現好大嘅色差嘅。我唔知啲朋友仔會唔會有咁嘅感覺好似呢兩隻同用一隻色紅色，同樣係黑色底灰，但係一噴咗燒光咧，佢自自然然就變深咗色嘅個感覺，同埋好乳黑嘅。咁如果我呢隻7都係咁樣噴嘅話咧，我都驚佢成隻都好乳黑色，咁變咗冇咁好睇。所以而家都仲喺度考慮緊，甚至乎有唔噴燒光嘅傾向添。咁眼咧，佢嘅顏色就自己溝出嚟啦。咁其餘嘅都唔太特別㗎啦，呢隻。因為做法咧，其實同其他嗰啲差唔多啦嚇。係個胸口咧，都係咁樣要磨翻佢啦。因為原本個素體嘅胸口咧，嗰條線位係唔好睇嘅。咁而家咧，大髀呢個位咧，都係要將佢磨翻細，或者叫削翻細佢。如果唔係，我而家咁樣做咧，就會有刮佢嘅可能。咁當你磨咗之後咯，咁佢就唔會有刮嘅情況啦。點喐都唔會刮嘅。最緊要留意呢樣嘢啦。如果好似我咁樣做嘅朋友仔咧，千祈唔好漏咗呢個步驟。如果唔係咧，一上色咧，你冇做到個步驟咧，就會前功盡廢啦。記住呢個位要磨咗佢。咁你點轉都唔怕。不過咁樣磨法咧，都會有漏光嘅情況，因為佢細咗啊嘛。咁啲光就會自自然然喺嗰度透到出嚟啦，有機會。咁7咧，基本上咧係我由細到大都唔中意嗰隻超人嚟嘅。我唔知點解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呢個型咧，我唔太中意嘅。即係好似佢啦、太郎啦，同埋佢個仔
Zero 咁，我都唔太中意嘅。咁但係又有人覺得佢哋好有型，我就唔知啦。好個人感覺啦呢啲嘢。咁佢嗰個手套咧，唔係用本身佢膠公仔嘅，但係佢靴嗰度咧就係用佢個膠公仔嘅。成隻咧頭啦、胸甲、肩胛呢啲細節位咧，同埋靴咧都係用翻佢膠公仔嘅。咁其餘嘅都係由自己做噶啦。咁佢跌落嚟就啱啦，就輪到 Ace 上場啦。OK，Ace 超人艾斯，佢就我細個嗰陣咧幾中意佢嘅。咁但係咧大咗之後咧，又發覺點解佢好似有啲唔同咗咁嘅咧？咁唔同乜嘢咧？唔同就係佢個身形。佢個身形咧，即係唔知係咪因應翻佢本身嗰個特攝片係一男一女合體組成嘅，咁變咗佢咧，有人話佢嗰個外形就傾向女性化。面都話似係女性化，因為咧佢係有戴耳環嘅。咁但係我嘅感覺咧，反而係覺得佢咧打側睇佢個頭咧，其實佢似係啲羅馬武士羅馬鬥士或者係嗰啲士兵嗰啲外形嘅。包括胸口都係啦。你睇《聖鬥士星矢》咧，佢嗰啲卒仔咧喺聖域裏邊嘅卒仔，咪就係咁上下造型咯。又或者你睇《戰狼300》嗰啲咧，佢嗰啲服飾都類似係咁樣嘅。咁但係咧正面我又覺得佢有啲似阿佛祖。唔知係咪個人感覺啦。咁加埋個耳環耳珠咁樣咧，係有啲佛祖 feel 嘅。點都好啦。咁 Ace 咧，我未係最中意嗰隻。咁但係咧，可能係因為佢個身形咧喺個特攝片裏邊咧，真係實在太過叫咩啊？冇老鼠仔啦，水桶腰、大籮柚、粗大髀、短腳，成隻都唔知似乜嘅。我就唔知點解 SHF 會跟翻嗰個造型嚟出公仔啦，出翻佢嗰個。咁但係我就真係唔係話咁 buy 嗰個啦。咁另外咧，我為咗呢啲鹹蛋超人咧，都做咗個特效件。咁呢個特效件咧，其實都係叫做監修中啦。因為未解決到點樣可以黐到落去嗰個手掌度。因為呢個特效件咁樣整咧，原來都幾重嘅。咁陣間整咗落去咧，俾你整到都好啦，佢隻手會剁落嚟嘅。如果你冇嘢支撐住呢一個特效件。咁而家呢個都係有待改善啦。嗱咁咧，做呢一批超人咧，其實我每一隻咧都要求佢做到呢一個超人死光嘅動作嘅。咁其實之前嗰啲除咗尼奧嗰啲咧，同埋梅比斯咧，其餘呢個七兄弟開始咧，唔係六兄弟開始咧，我已經係盡量將佢哋做得到呢一個十字死光嘅姿勢，我先至去賞識嘅。佢做唔到呢個姿勢咧，除非佢本身嗰個叫做造型上邊限制咗佢做唔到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都盡量將佢哋咧
做到可以做到十字死光呢一個姿勢嘅。最主要做到都係因為喺胸口嗰度着墨落去咧，咁就可以做得到㗎。咁胸口點樣做咧？其實都係參考返 SHF 嗰一啲咧，咁佢做得到都係要靠 UltraAct 同 SHF 嗰個參考啦。因為我見網上面嘅朋友仔咧，好多都冇留意會去做呢一個十字死光呢個 pose 嘅。我就比較着重呢下嘢，因為始終超人呢個係招牌動作嚟㗎嘛。如果你做唔到嘅話咧，咁會唔會有啲缺陷咧？咁講返呢隻 Ace 先啦。嗱，佢咧其實我咧就將佢大髀加粗咗好多嘅。睇返拍埋呢個原本嘅素體就會有好大分別啦。呢次就真係唔關個顏色事咧，都可以睇得出佢嗰個分別有幾大啦。另外好特別嘅地方就係佢個胸口咧，本身呢一個花咧，我見佢玩具商品咧都係上胸口同埋嗰一個花咧係分開嘅。咁呢個素體就啱啱可以俾我做到佢而家我呢一個造型，所以咧呢個造型咧我就唔需要憂慮佢斷花啊嗰啲嘢啦。成個花紋喺返晒度。咁另外咧，佢個背脊咧我都做橫咗嘅，同佢原先嗰個咧好大分別。同埋咧，佢呢啲位咧，成個背部咧，你睇我係幫佢修飾喎，冇佢咁高嘅，即係長咧應該話唔係高，冇咁長嘅，我就整返短啲嘅。咁望落去咧，好睇好多。咁跟住嘅就係佢嗰個大髀我做大咗之餘咧，就好似以往咁啦，好似 Seven 咁樣做返佢嗰個叫做唔好令佢個大髀有分開嘅感覺，嗰個斷層咧，就將佢一歸一啲咁樣做。做咗之後咧，咁佢本身因為粗咗嗰個大髀咧，咁佢自然個膝頭咧就會望落去好似凹咗入去咁。攞返 Seven 出嚟咧，你會睇得到咧，佢嗰個膝頭嗰個位咧，我係喺個邊邊嗰度咧加厚咗之後咧，削返佢嗰個位。我咁樣削佢嗰個位咧，咁我就可以點講啊？令到佢唔會突然間突出嚟咁樣。好似超人 Jack，你望落去超人 Jack 咧，我係冇削到佢個大髀嘅，冇削到嘅，咁就變咗佢係突咗出嚟嘅。咁如果幅度細咧，咁個感覺就似係肌肉啦。咁但係如果幅度大咧，你就變咗好似斷開咗咁樣，咁就冇咁好睇啦。咁冇咁好睇咧，點解決咧？
唯一嘅方法咧，就係將佢個膝頭加翻大，嚟平衡翻佢本身凹咗入去嗰個感覺，個視覺咧就會好睇啲啦。咁而家3隻可以比較得到啦，削咗嗰個邊，冇削個邊，同埋冇削邊，但係加翻個膝頭俾佢。呢一個係一個另外叫做新喺我呢一堆嘅技巧裏邊又新加咗一樣啦。我覺得咁整嘅當然係好睇，或者叫做協調先至做啦。咁另外咧，佢嗰個鞋咧，我亦都將佢嗰個鞋掩咧 cut 咗佢。呢啲鞋掩 cut 咗佢，咁樣 cut 法會增加佢嗰個活動嘅能力。咁樣做出嚟咧，佢嘅姿勢個範圍限制就少咗啦。咁樣睇落去咧，應該嗰啲姿勢會威武啲啦。Ace 個花咧，我哋講到呢個花紋咧，都幾棘手，因為咧佢成個花咧係2個十字喺隻腳度嘅。佢而家咁樣斷咗咧，都係因為佢個關節要遷就啦，所以咧焗住要斷咗佢嘅。手咧亦都係有少少唔同咗嘅，咁但係咧最緊要都係唔會影響到佢嗰個視覺咧，咁所以都冇乜所謂啦。成個花咧都叫做得返啦。佢叫做俾我修整返佢嗰個水桶腰大肚腩唔係大籮柚粗大髀呢啲，咁望落去我當然係覺得好睇啦。亦都係一個技術上邊嘅叫做改進啦。咁呢次都我幾滿意嘅，做呢個超人 Ace。咁但係咧，佢用膠公仔嘅部分咧係好少嘅啫，只係胸口同埋頭嘅啫，其餘嗰啲全部都係呢個素體。呢個素體同埋自己再加工落去嘅。手套我又做示範嗰陣有示範過俾觀眾睇啦，呢個都係啦。整呢隻嗰個技巧咧，其實咧可以話係冇乜，因為咧我整呢隻嘅時候咧，原本嗰個胸口唔係而家你見到咁樣嘅，佢係比較直不甩嘅。有睇我之前嗰啲片都會睇到佢加公仔嗰個胸口係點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做呢隻嘢嘅時候咧，自自然然咧，呢個公仔好似教我點樣做佢咁。嗰個胸口咧，可能又或者叫曾經參考過 SHF 同埋 Ultra X 嗰個公仔啦。但係咧，佢2個公仔咧都係好大缺點嘅。一個就係做到胸口好大，一個就做到好細嘅。咁我咧做呢隻嗰陣咧，又唔知點解咧，神推鬼拱做到佢而家咁樣樣嘅。其實我原先係冇構思到咁靚啊！我覺得原先我仲有個構思係咪可以做得到，但係咧做下咧，好自然咁就做到而家咁嘅型，咁好符合佢本身嗰個我想要嘅造型。因為咧佢係可以做到10次死光咧，呢下嘢係我要優先。咁確實係做得幾好啦，胸口。咁其餘大髀咧，
原本我想做啲線條嘅，咁但係佢始終特攝片咧有啲限制啦。我冇睇漫畫，我冇睇呢啲超人嘅漫畫嘅。不過咧，我都好想做翻漫畫風咁樣嘅，所以咧我冇加佢嗰個叫做腰底褲嗰個位冇加大佢。原本我都喺度構思用啲咩方法將佢加大嘅，咁但係如果加大咗係唔好睇嘅話咧，咁就不如唔好做啦。咁而家做咗咁樣，我覺得 OK 啦，咁啊搞掂啦。尤其是佢嗰啲手嗰啲線啊，嗰啲挑嗰啲線出嚟咧，都叫幾自然啦似翻啲皮套嘅感覺啦，或者叫戴手套嘅感覺啦。呢啲咁OK 嘅話咧，咁跟住都係繼續做下一隻。咁下一隻咧，最細嗰個六兄弟裏邊，六兄弟最細嘅就係太郎。咁太郎咧，點講啊？佢未必可以做到十字死光，因為佢呢個胸口咧，有機會會嗰個胸甲係阻住佢做十字死光嗰個。不過太郎好似唔係用十字死光嘅，咁呢樣嘢就點講啊？可能冇咁大顧慮啦。尤其是嗰啲花紋亦都唔係話太複雜，要做佢我諗會可以快手啲嘅。咁但係咧，我亦都其實就做緊呢兩隻嘅時候咧，我已經做緊第三隻㗎啦。不過嗰隻未完成，咁嗰一隻咧就唔透露係做邊隻啦。都係超人嚟嘅，咁應該會下一次就同太郎一齊咁樣兩隻咁樣出㗎啦。咁而家叫做仲係構思緊嗰隻咧，因為嗰隻係有啲棘手嘅嗰個素體。等我再諗下，睇下點做先啦。今次嘅記錄完畢。